咦，件衫咧，啱啱有件衫喺度嘅喎，你哋啱啱見唔見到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我哋超靈異時間，我係小鬼。今次我哋又出動靈探啦。今次我就嘗試下用一個新嘅一個攝錄器材，去令到大家個體驗感會好好多。係啦，我就買咗一個新嘅一個攝錄器材，我頭頂呢個。陣間咧，我就會將部機插喺我個頭度，令到大家可以用第一身嘅感覺去進行靈探。即係我望到啲咩，你哋就可以望到啲咩，一個沉浸式嘅體驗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 ，Go！ 好，今次我哋就嚟到呢個荒廢嘅宿舍。以第一人稱、第一視角帶大家進行沉浸式嘅靈探。呢個荒廢嘅宿舍應該長期都好多靈探者或者廢探者嚟進行活動嘅。都有一啲空房啦，探測器，好破舊，暫時就冇乜特別。呢間房開始有啲嘢啦，有啲雜物喺度，有啲玩具喎，啲玩具仲係好新淨嘅喎，有寶礦力添喎，想攞嚟飲啊！暫時 EMF 就冇反應啦，試下火柴人，有反應。喺件衫度有火柴人喎，個火柴人瞓咗喺度。我可以狗狗頭啊！睇下狗狗頭有冇反應先。喂，正前方好多狗狗頭喎！喂，前面好有聲喎，係咪野豬啊？喂，控埋嚟嘅喎，直情貼住我個鏡頭喎，啲狗狗頭。問下尋龍尺，尋龍尺，我想問下，我正前方係咪有靈體，所以會出現狗狗頭呢？如果係嘅話，請你打開；如果唔係嘅話，請你交叉。唔該。
係啊，打開啊！尋夢者，我想問下呢個宿舍裏面邊個位置比較多靈體嘅呢？係上一層啦，定係呢一層呢？如果上一層嘅話，請你打開；係呢一層嘅話，請你交叉，唔該。打開上一層，我聽到個前方有聲啊，係啲踩樹嘅聲，係咪有野豬啊？可能係個鐵絲網後邊。咁我哋繼續行咯。睇埋最尾呢間房。咁我哋上一層啦。我哋上一層睇下有啲咩反應。有3樓嘅喎，呢度有3層。哇！嚇死人喎！嗰度有件衫掛咗喺度，我仲以為有個人喺度添。睇下啲房先。咦？件衫呢？啱啱有件衫喺度嘅喎，你哋啱啱見唔見到啊？啱啱呢度有件衫喺度嘅，掛咗喺度。我入咗呢間房之後出返嚟，件白衫唔見咗喎，搞咩啊？哇，好恐怖！哇，好恐怖喎！即刻入房壓驚先。啱啱係呢個位㗎，我以為有人掛咗件衫喺度。狗頭照下佢。喂，啱啱有狗頭。搞咩啊？啱啱件衫上 EVP。Hello， 有冇靈體喺度啊？請問有。我想問啱啱件白衫係咩事啊？係咪你哋整出嚟㗎？
請問啱啱件白衫係咩事啊？有冇靈界嘅朋友可以同我對話？有幾多位朋友仔喺度啊？請問？快！好似有小朋友聲喎。啱啱件衫係咪你哋整出嚟㗎？可唔可以同我溝通一下？喺度，你喺邊度？你喺邊個位置？你喺我前後左右邊個位置？後。你哋有幾多位朋友仔啊？我有冇打擾到你哋啊？想唔想我離開啊？哇，好多聲音，但係我聽得唔清楚。如果返去剪片呢，應該會好精彩。有冇咩想講你哋？香，我聽到香。我嘗試下點啲香俾朋友仔先。好，點咗3次塔香啦，而家再試下 EVP。Hello， 點咗啲塔香俾你哋啊，收唔收到啊？收唔收到啊？收到。有幾多位朋友仔吸緊香啊？呢啲塔香啱唔啱你哋口味啊？哇，好多小朋友聲喎！有冇咩想講啊？你哋
冇咩想講。哇！好多朋友仔講嘢，但係我真係聽得唔清楚。返去剪片咧，咁就聽到佢哋講咩咯。繼續向前行睇下先。哇！蝙蝠啊！我最驚嘅蝙蝠啊！我唔會入呢間房㗎。都係一啲空房，哇！啲樹叉晒入嚟，冇乜特別咯。我哋試下上3樓啦。等朋友仔繼續喺度吸下香先。3樓，啱啱嗰件衫，唔通係3樓？嗰件白色衫係咩事？啱啱嗰件衫會唔會喺度？明明見到佢有件白衫㗎喎。哇！前面有個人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你哋？前面有個人喎。哦，假公仔嚟嘅啫，有個嗰啲 model 嗰啲公仔喺度，都係空房。會唔會有啲房係有嘢咧？我有張被喺度嘅，俾呢個公仔嚇死嘅。哎呀，真係冇嗰件衫喺度喎，嗰件白衫。呢個公仔，哇！呢間房好多嘢。呢間房好多嘢喎。最尾一間房，有啲 CD 喺度啦，有好多啤酒樽、飛行棋。
喺最後呢間房用多次 EVP。Hello， 有冇朋友仔呢間房？啱啱吸香嘅朋友仔有冇跟咗我上嚟啊？呢間房有幾多位朋友仔啊？反而呢間房又冇乜溝通喎，啱啱下面嗰個位就好多反應。好，今次嘅拍攝旅程又完結，唔知大家覺得我今次嘅沉浸式靈探嘅體驗係如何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，咁樣拍係好定唔好呢？可以俾啲意見我，點樣去改良，如何更加係再真實啲，帶俾你哋有一種親身感受靈探嘅體驗呢？好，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。係啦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哋啦，咁我哋都會不定時出一啲靈探片啊，或者直播嘅靈探嘅。大家記得 CLS 呢條片啊 ，like share， 最重要就係留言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下次喺 YouTube 再見大家，拜拜。